是高尔夫球场。这个球场应该是对面那个楼盘的吧？120米后向右前方。运动中心。啊，前面那几栋骨灰楼啊。即将向右前方。骨灰楼没意思。向右前方。公寓啊。哦。几钱啊？依家公寓。12万。250米后向左前方。好似30几个方啊嘛，好似40几个方。40几个方，30几个方，40几个方。即将向左前方，向左前方，随后一个还有请向右前方。前面嗰啲系咪都系恒大噶？系啊。110米后向右前方。骨灰楼呢几栋？向右前方，然后马上左转。左转？可以这样转的吗？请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3公里。有啊，好多辆。系啊，建筑啲建筑有啲少少特色喎，应该有啲旅游团过嚟玩啦。新疆西藏呢度整个电梯车喺度，呢度跌晒落嚟。轮胎都会坠嘅吓？几高楼啲唔好够牙烟嘅佢个角铁。充电。呢、这个花光眼，洗衣机，热水器，热水器洗衣机，大床，喺上边整落嚟，等影，空调，吊扇 ，MFA。要预埋，有一标喺落鱼塘啊，屌到蛇波啊，凿咗碌啊，咁我要搵条威亚帮佢拉出嚟噶呢度。星期一，星期一啊嘛，你快快啊，即系早就老冯咁换个私人噶啦。个鱼啊嘛，又左边方便，右头边方便噶嘛。系咯。这边一条，这边一条就可以装货了，是吧？哇，这个想法厉害，他妈的！这个想法不得了，好多时装嘢嘛，经常装嘢嘅。今天我来炒炒菜啊，马铃薯焖鸭今天。哇，老冯还有前面，你们从哪里过来？先将这个鸭煎一下，煎香了之后，放坏嗰个酱先。醬仔唔係落唔住啦，係啊，豬胸唔係先得啩。係啊。咁我順便壞落，壞開始一陣先乜黐啊？兜兩個兜佢咁，煮佢落去，落去啦。你100万一個，3个冰，你一定要整到300万一個電池。嗯，一嚿。
啊，如果唔得咧，你又譬如话，譬如分咗两个，第一个咧就佢十六寸啊嘛，譬如你四啊八部，你系一至八寸，管一个，跟住九至十六就第二个，即系用一个 BMS 嚟管理啲电池，你唔好几个 BMS 嚟管理佢，你几个管理佢咧，佢会混乱嘅。理论上可以，实际上咧系有差异嘅，而且个差异咧好，即系咧好麻烦，即系冇效率嘅，整到你，即系你冲又冲唔满，放又放唔尽，放到三十啊，嘣一声冇喺里边啊，冲极都冲唔捻满，咁样噶就好多呢啲问题。哦，好。刘溪河畔，刘溪河畔，这里是刘溪河畔，风景非常美，很凉爽。今天我做厨师啊，马铃薯焖鸭，哇，这个香味，加豆瓣酱，好香啊！开饭了，开饭了。今天我做的，哎呀，四爷，呢度咧入边有果园，有成，有我个老友，我老豆个嗰啲童孙啊。老冯在推荐臭屁醋是吧？他是醋拌什么吃吗？还是什么？哎，臭屁醋煲猪脚。女人。猪脚。女人食噶。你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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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我再帮你一啲，你啊帮你啲唔生啊，老婆夹住你啊，跟住靓女得个吞口水啊。唔跟住佢，一阵间跌咗喺后边执啊嘛，所以掟紧老孔只角啊。唔系，要经过十八岁靓女得个吞口水，老婆喺边跟睇住。等我哋入同啦，系嘛，红姐。揸乜事啊？对到跌到通地都系。继续食啦，红姐。要嘅俾八万五啦，唔好八万啦，八万。如果有人二十万收啊，我即刻买部轻卡过。三十蚊啊你啊，有人你嘅嗌你老婆收翻佢三十。你买翻嚟都冇二十万啊，买二十万。哇 ，OK， 嗌你老婆你话嗱，收翻佢。其实黄师啊，整好閪多钱啊，就嗱我每出三十一万几。加呢样加嗰样，加加埋埋三两万蚊啊，冇咗噶啦。成日得闲得滞咁啊，喺度加呢样加嗰样啫。十二乜撚嘢都係十二嘅，即係嗰啲大電流嗰啲咧，全部都十二嘅，仲要停嗰啲啊，全部都十二嘅。一睇電視咧，佢唔係喎，個腦咪寫電視機咧就要開二百二嘅。我部電視都係開二百二。你都開二百二嘅，我哋啲電視十二嘅，電視唔使開二百二嘅。其實啲電視好多電視咧，本身嗰部電視啊，嗰塊底板都係十二嘅。你未夠死啦嗰只，你個幾惡你個樣，打得打得人添嘛。你睇，系震晒大家，梗系好兴奋啊！佢梗系好兴奋啊！大家震晒，嬲到震晒噶，嬲到震晒。上车啊！上车啊！你好，激动得滞，太激动，太激动。我喺前面啦。几条马路坐喺嗰度饮紧茶，饮茶，我服务员啊，哎呀，走啦只狗嚟啊，但系我屌你妈，点解我哋只狗走到嚟嘅咧？佢只狗点解冇绑啊？佢老味一掟出嚟死得俾你啊！知道我哋去咗边间茶饮茶，一溜过嚟走咗出嚟啊！走咗出嚟啊！
仲要揾埋你坐喺边个厅，坐喺边张。老王，屌你，你快啲挖住穿两个窿。你话穿坏穿两个窿啊，就都要坏住喺度。你嗰啲死物啊！上次佢好细，佢嚟从化咧就放咗佢。嗰时得四五个月咋？放咗佢出去咧就点咧？佢咧就点样？佢成日出去啊，出到去我哋揾佢唔到嘅，所以佢又有 GPS 嘅，我喺度部手机度睇到佢喺边度。哇！佢又走捻咗五公里、十公里咁远嘅，有时走捻去玩啊，但系佢又识翻嚟嘅喎，啊好捻叻嘅喎佢。咁嗰只喺从化咧，咁啊好耐冇翻。有條片嘅佢，咁我哋揾個 GPS 嚟睇下佢啊，咁啊一路行，行咗成兩公里到啊，喺個堆屋嗰度個 GPS 啊，但係你冇理由一隻間屋敲啊人嚟啊，有啲又食屎又嗰啲出租屋，你唔係咁多手嘅，搞嘅，喺度啊，屌你做咩牙狗嘢啫？咁啊跟住咧，咁啊冇辦法啦。西分嚟嘅，仲要行過去，成個街。我係一米七啫嘛，一米七一啫嘛，睇佢得啦。頂頭頂尾嘅。